今次喺大茶飯裏面飾演嘅角色咧，叫做阿眉啦。咁係一個其實細個冇乜點樣，又冇乜社會嘅經驗，因為爸爸係一個茶餐廳嘅老闆，咁所以又冇乜做過嘢啊。咁但係因為爸爸有病，咁所以咧就要焗住接手佢嘅茶餐廳生意。個性格都好直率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好矯情嗰種女仔咯嚇。咁但係初因為冇乜社會經驗，咁所以咧會冇咁自信啊，同埋會冇咁好似俾人哋一種笨笨地嘅感覺咁樣嘅女仔咯。視察下呢間茶餐廳，順便視察下佢。係喎，有板有眼喎。梗係啦，李小龍話齋腰馬合一。阿梁個細佬李姨。咁喺大茶飯呢部戲入邊咧，其實我嘅角色就係叫阿梁嘅。咁當然係一個古惑仔啦。咁佢嘅大佬即係我嘅大佬就係阿鬼哥，即係秋生哥啦。偶然之下就識咗阿 sa， 即係阿眉啦。阿眉入邊咁嗰刻我就覺得呢個女仔有啲 feel 喎，一見鍾情。咁但係發覺原來我嘅阿大即係阿鬼哥，佢係好似仲有 feel 過我喎。咁跟住咁做得古惑仔，梗係唔可以叫長腳㗎啦。咁跟住所以我都會係因為阿大而去放棄一個自己中意嘅人。送俾你。阿嫂，呢個阿嫂啦。我唔係阿嫂啊。你阿嫂咧係對你嘅尊敬。咁你係阿嫂嘛？你講咩啊？喺戲裏面咧，會同幼男同埋秋生哥會有啲好微妙嘅關係啦。咁個關係又唔係愛情，我覺得更加多係友情同埋一個親情嘅關係咯。其實最不可思議嘅咧，就係一開頭咧係講秋生哥對我係有啲意思嘅，即係我咧覺得呢個真係好考秋生哥嘅演技。之後咧劇情會交代我其實我心裏面係對幼男有意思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屬於主動出擊嘅女仔咯。係啊，咁但係其實到最尾係點咧？咁你哋要睇啦。泰哥翻嚟撐硬你，咁唔敢同我合作？我哋係好兄弟嚟噶嘛？你又話黑社會勾要仲食，而家搞間茶餐廳搞得好地地，你又走去搞翻嗰啲嘢，你咁搞緊啲乜嘢啊？